老態龍鍾係咩意思啊？知唔知？其實佢係一個貶義詞嚟嘅，年紀大身體差，即係我哋廣東話嘅年紀大機器壞，跑得冇以前咁快啦，亦都喘晒氣啊！咁呢個咧就係老態龍鍾啦。當風 Sir 解完呢個詞語嘅時候咧，你哋有冇覺得好奇怪咧？蔡欣就話唔係喎，風 Sir， 喂，明明呢個身體差係衰嘢嚟嘅喎，點會俾佢吸引住啊？莫非我中意啲殘廢嘅？梗唔係啦。呢個咧係一個好高階嘅，接近去到中學嘅技巧嚟嘅。風 Sir 簡單地講一講，你知一知就 OK 啦。叫做咩咧？呢個係褒義詞定貶義詞先？貶義詞係鬧你噶嘛，係話唔好噶嘛。但係佢將呢個貶義詞當成係好嘢咁用，呢個叫做咧貶義褒容。其實我哋有時都會咁講㗎。例如咧，俊仔咧今次咧中文呈分試到100分喎，100喎。於是風 Sir 聽到嘅時候，我第一時間嘅反應話：哇，咁癲嘅你！其實呢個癲係想表達咩意思啊？哇，佢真係勁到有啲不可思議。但係癲係一個負面嘅詞語嚟㗎嘛，我咪攞負面嘅詞語嚟讚佢咯。我哋日常生活都會咁樣用。哇，你咁癲嘅！其實唔係真係話你精神失常，話你好勁啊，知唔知啊？咁你有冇聽過褒義貶用啊？哇，你今日錯晒咁叻啊！你哋呢個叻係咩意思啊？係啦，就調翻轉，其實係反話另一種用法，就係將衰嘢當好嘢用啦。呢個都係反話嘅一種嚟嘅，得唔得？